今日咧我哋有隻耳機開箱啦，咁今日收到嘅呢隻耳機咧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我有兩隻一模一樣嘅耳機，咁呢一隻耳機咧去到尾段咧我哋會有一隻係送俾觀眾嘅，咁究竟呢隻係咩嘅耳機咧？我哋而家即刻俾大家睇下啦。嗱，呢一隻咧就係 Studio 嘅 Neo， 咁我哋咧今日就會開箱呢一款耳機啦。Let's go！Hello， 大家好，我係Alex。咁喺未開始之前咧，未 subscribe 我哋嘅觀眾啦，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撳個鐘仔，咁同埋咧 like 埋我哋咧嘅社交平台啦。咁我哋有新嘅資訊咧，你就第一時間收到噶啦。咁今日咧，我哋好開心啦，我哋收到 Studio 嘅呢一隻Neo 嘅一個真無線嘅耳機。咁呢個耳機咧係一隻我自己覺得咧幾靚嘅一個耳機嚟嘅。咁我哋不如而家即刻開佢嚟睇下先啦。咁佢嘅包裝非常簡潔啦，我自己咧就幾中意咧佢嘅呢一種嘅深綠色啦。喺實物做出嚟嘅效果係點樣咧？我都非常期待想開嚟睇下嘅。咁呢度咧佢有少少嘅一啲嘅特別嘅 feature 啦。咁我哋可以都mention 一下，就係咧佢呢一隻咧會用咗兩個嘅 microphone 啦，咁去做到一個咧就係一個減噪嘅一個效果，即係話咧通話時候佢有降噪嘅效果啦。咁另外咧佢亦都係一個輕觸式嘅設計啦。咁同埋有 IPX4 嘅生活防水，咁同埋咧佢有一個叫 low latency。而家呢一啲比較新嘅耳機咧，佢哋都會好標榜佢哋有一個叫做低延遲嘅效果，咁就可以咧你譬如睇戲啊，或者你可能打機嘅時候咧，佢可以盡量去媲美到有線耳機。咁我哋而家咧即係開佢嚟睇下先。好，咁耳機咧就開咗出嚟啦，咁呢一個咧就有一個哇呢個好蘋果嘅包裝設計啊，好熟悉。我中意咧咁樣開呢支耳機嘅時候咧，我係會褪佢出嚟，跟住咧就攝翻呢一張紙就放翻喺原位。呢個咧係我自己開即係買任何蘋果嘢咧，我都係好中意咁樣做嘅。咁啊，佢有個耳機嘅本體啦。咁你會見到咧，其實佢呢一個色咧同包裝嘅印刷咧嘅色差咧係好接近㗎。咁喺我自己覺得其實佢嗰個做工咧都相當高，都算係幾高質素嘅喺呢一個顏色嚟講，因為要調呢一種色咧係唔容易㗎。咁跟住咧呢一個就會係嗱，連佢入邊咧都會襯翻佢耳機啦嘅綠色啦，有一條咧襯翻色嘅線啦 ，match 翻晒所有嘢嘅。咁呢個應該咧就係一個佢嘅 ear tips 嚟嘅，睇下先。嗱，呢一個耳機咧有一個我自己覺得咧係幾特別嘅地方嘅。咁呢一啲咧，其實咧佢係咩嘅 ear tip 咧？咁因為呢一隻耳機咧本身咧佢係一隻貼耳式嘅耳機嚟嘅。咁今次 Studio 呢一隻 Neo 咧，佢做得非常之好嘅就係咧，佢喺呢一度咧佢多咗一個silicon 嘅一個直膠嘅一個 casing 去包住佢呢一隻耳機，咁就令到咧原本由平平無奇嘅一隻貼耳式耳機咧，佢咁樣去訂做咗一個直膠嘅耳套之後咧，佢呢度有個好似骨狀嘅一個勾啊，咁呢一個勾咧就會可以咧俾你戴住嘅時候咧就貼住你個耳窩，咁而呢一隻本身咧，因為佢係一種silicon 咧係一種直膠嚟嘅，咁佢係好軟熟、好舒服嘅，咁所以咧你戴咗落去之後咧，我預期佢嘅效果應該係唔錯嘅。咁我哋先睇一睇個外觀啦。嗱，咁佢咧本身呢一個嘅做工咧，佢已經係預咗你係連埋呢一個勾㗎啦，咁所以咧你戴翻落去嘅時候咧，你係唔需要將佢拆咗之後先放嘅。咁大細咧，如果你問我嘅形容，我就覺得有少少似AirPods 嘅 size 啦。咁但係佢個顏色啦，咁係好明顯呢個係再年輕啲啦，同埋佢會係一定係襟用啲嘅，佢唔會染色先咯。咁佢就轉咗 Type C 嘅充電器。咁我哋咧Open Box 大致上到呢一度啦。咁我哋而家試下隻耳機啊。嗱，咁呢隻 Neo咧，除咗有呢一隻綠色啦，咁仲會有3個色，就會係上邊呢兩隻色，同埋下邊呢兩隻色連埋隻綠色，咁就 total 有4個顏色。咁好啦，我哋試一試隻耳機先。嗱，呢一個耳機咧係我哋啱啱咧執緊啲配件嘅時候咧，我哋發現咗一樣嘢係我覺得都幾好嘅。咁頭先咧我哋講到啦，佢呢度有個好似鯊魚鰭嘅一個勾狀啦。
咁但係可能咧有一啲觀眾就會喂，我真係唔中意呢一啲勾喎。咁佢咧亦都有一種咧係冇勾嘅一個套啊，咁就去俾你咧，咁佢都可以做到有即係一定嘅比較可能係絕少少嘅效果啦。咁而亦都唔會有個勾嘅。咁但係我今次就先試過有勾嘅先。哇，好飽滿喎！塞咗落去之後。嗱，咁我啱啱咧就試咗幾首歌啦，用佢嚟聽一啲流行曲啦 ，Apple Music 即係我哋最簡單會用到㗎啦。咁呢隻耳機咧，佢都係用 Touch 嘅一個輕觸式嘅控制啦。如果大家咧之前都有睇過我嘅一啲開箱片啦，咁我會講我其實咧我自己個人咧就對 Touch 嘅感覺唔係太好嘅，因為佢好容易誤觸到。咁但係咧呢一隻咧，我覺得咧佢有樣嘢改善咗喎，因為咧佢 Touch 嗰個位置咧係喺呢一個位置嘅，即係呢一個位。咁所以變咗咧，你呢一個位嘅時候咧，通常好多耳機都會喺呢一啲位置做 touch 嘅時候咧，佢就會好好多啦。因為咧，佢喺呢一個位嚟做咧，你就有時喐呢一個位，即係你帶得好唔好嘅時候咧，可能你會有時校呢一個病位啊，即係個咪嗰個位咧，佢就唔會話有會撞到佢啊，或者你掹落嚟嘅時候，佢唔會有呢一個問題。咁我啱啱試咗咧，因為咧佢本身呢一個嘅Silicon 嘅呢一個位咧，其實係佢今次 Neo 咧一個好大嘅賣點啦。咁好多實嘅，我頭先戴咗落去咧係好飽滿嘅。咁我諗咧，我應該係要換一個可能再細少少嘅 size。佢飽滿嘅意思咧係，如果我哋一般用 in-ear 咧，我哋係會喺個耳管嗰度你 feel 到佢係好飽啦，即係佢會賺到你好勁啦。咁佢呢一個咧，其實佢頭先戴咗落去咧係做到某程度上好穩陣嘅。嗱，我而家試一試咧，就我戴咗落去啦。咁而家我戴住咗啦，咁如果咧我其實要掹佢落嚟，其實你見到咧佢係唔容易㗎，即係你睇到我係扯緊嘅。咁正常嚟講咧，我唔相信咧係會容易甩嘅。咁但係如果唔戴嘅話咧，即係變翻一個普通我哋嘅呢一種半入耳式嘅耳機咧，其實你見到咧就會係嗱好明顯嘅，呢個係會鬆嘅。咁呢一個咧係佢一個我覺得做得幾好嘅地方啦。佢最好嘅就係咧，佢唔需要拆翻落嚟就可以擺喺度。而第二就係咧，佢頭先做到一個我覺得佢嘅隔音咧都好嘅，因為佢多咗呢一個 Silicon 喺度咧，佢包住咗你嗰個即係入耳嗰個位置，耳窩嗰度，佢由耳窩呢邊咧去做到一個咧隔音嘅效果。咁但係咧喺同時間咧，我亦都聽到出邊嘅聲音。某程度上咧，其實有時如果用耳機咧，長時間戴耳機咧，戴半入耳式嘅耳機咧，我自己覺得係會比較舒服嘅，因為咧你長時間戴住佢嘅時候咧，第一你個耳管唔會攰啦，第二你個喺條街嗰度啊，或者出咗去嘅時候咧，或者你可能有時喺公司嘅時候咧，同事嗌你啊，你會聽得到啊。咁你喺街嘅時候咧，呢樣嘢我中意。咁我哋一陣間咧會試一試咧佢嘅講電話功能，因為咧佢標榜佢嘅係一個2個咪嘅一個耳機啦，咁有個降噪效果。咁而聲方面係點樣咧？嗱，始終咧，因為佢本身係一個半入耳式嘅耳機，咁我哋咧一般如果喺電話嗰度，我哋可能較一半嘅音量喺入耳式咧，去到呢個叫半入耳式嘅耳機咧，我哋可能會較高少少嘅。我諗咧，你可能要預到去70%。如果本身我哋較一半，而家咧可能較70%先至有同樣嘅聲。咁但係亦都因為相對地咧，佢唔係入晒耳仔，所以你較咗70%之後咧，啲低音啊，各方面嘅動態咧，佢係會更加強，因為佢嘅音壓大咗，但係佢大得嚟咧，又佢唔喺你個耳管入邊大，咁所以咧，你聽落去咧又唔會話覺得十分之接受唔到嗰種嘈，但係佢又俾到咧嗰一個好勁嘅音壓嘅效果嚟。咁頭先我試咗幾首歌，我覺得咧佢係適合聽一啲咧比較可能係有低音啦、有節奏感嘅歌，佢係會偏向咗咧喺呢一方面會比較強嘅。咁而家我哋試埋佢講電話嗰個效果。嗱，咁我哋而家咧就會試下咧戴住呢個耳機啦。咁我哋咧就揾咗一啲模仿出邊街嘅一啲雜聲。我相信而家咧觀眾都會聽到嘅。咁我就會用翻電話咧錄翻咧我哋嗰個咪嘅效果嚟俾大家試下嘅。OK，testing 1、2、3、4。咁阿力咧而家就試緊呢隻 Studio 嘅 Neo
真無線藍牙耳機。咁而家觀眾聽到嘅呢一個聲音咧，就係呢一個耳機入邊個咪嘅聲嚟㗎啦。咁呢隻咪呢個耳機咧，本身佢有兩個嘅咪高峰咧，去做一個降噪嘅效果。而我哋而家咧都模擬緊喺有一個出邊嘅聲音，咁睇下咧呢一隻耳機嘅收音情況係點樣嘅。嗱，我啱啱自己咧都聽翻呢一隻耳機啦，嗰個咪嘅效果啦，咁我自己就覺得咧都係一個好唔錯去通話嘅耳機啦，因為啱啱我哋呢個喇叭其實都開得幾大聲嘅，咁而咧發現一樣好神奇嘅嘢就係咧，佢嗰個處理雜音嘅效果真係好好啦。咁我哋睇翻佢啲資料咧，佢就話咧其實佢係有一個前後嘅麥克風啦，咁有一個麥克風咧係會將嗰個雜音去做一個抵消啦，咁所以咧導致到你講嘢嘅時候咧，佢就會可以將你嘅人聲咧就拉翻出嚟嘅。咁整體嚟講咧，如果你話一隻500幾蚊嘅耳機咧，我自己覺得咧佢係好適合一撮咧，好似我咁樣，其實係我喺翻工嘅時間咧，我係好多電話嘅。咁當我長期戴住 in-ear 嘅時候咧，就算而家有 ANC 我開咗個通透嘅模式咧，其實戴得耐都係唔舒服，都會焗住嘅。咁我自己就會好中意咧攞佢嚟，譬如我日常去用。咁而佢戴得耐咧，佢係因為呢一種始終係個半入耳式嘅設計啦。咁所以我覺得咧，如果你係一個即係用量比較高嘅人，咁佢係一個我覺得好正嘅一隻耳機，就係你講嘢好清啦，你日常會用到啦，你唔需要除低，亦都可以聽到同人之間嘅溝通。咁佢嘅定價咧，其實只係599啦。咁我覺得咧，佢係一隻都幾唔錯嘅耳機。嗱，咁詳情咧，大家咧都可以睇翻啦，我哋呢一個嘅評分表啦。嗱，咁去到呢度嘅觀眾咧，你都未走過咧，咁你就有福啦。嗱，頭先我講過，我哋咧多謝咧 Studio 啦，今次咧亦都送多咗一隻俾我哋咧，係去送俾我哋嘅觀眾嘅。咁如果咧觀眾今次咧睇完呢條片咧，覺得呢一隻耳機咧你都好想要的話咧，咁我哋有個好簡單嘅活動啦。咁只要喺下邊留言嗰度咧，大家睇埋佢，咁咧我哋就會隨機到時送一隻出去俾我哋嘅觀眾噶啦。咁但係咧，如果你話抽唔中嘅都唔緊要，咁我知道咧阿叻嘅觀眾咧都係有翻咁上下財力同實力嘅。咁只要咧喺我哋下邊呢條 link 嗰度咧，我有個專屬嘅連結。只要你撳入去喺嗰度俾錢咧，就會有599嘅15% discount 噶啦。咁好啦，今日我條片到呢度啦。如果中意嘅話咧，就可以俾個 like 我哋啦。有啲咩想問關於你耳機嘅 comment 留言俾我哋啦。咁冇特別嘅話咧，我哋下次再見，拜。